由旺角踩車踩到嚟慈雲山冇理由食啡粉捱麵包㗎。我就揾到呢度叫做開心果園，我仲以為佢係賣生果點，原來咧佢係竟然有西餐食嘅。咁我問佢而家鐘數係，而家鐘數咧係9點半未到，竟然仲有呢個有西餐食，咁我唔諗咯，我試下 A 啦，肉醬意粉加雞翼。但係除咗西餐之外咧，亦都有啲比較中式嘅嘢嘅，雞粒炒飯，係佢仲有啲唔同嘅飲品，係呢個係主力。店主咧竟然話佢呢個黑色嘅西餐牌先係主力嘅，相信佢對佢嘅肉醬意粉係非常之有信心。因為佢多配搭啊嘛。因為我對肉醬意粉呢樣嘢咧係好有感情嘅，因為由細個咧，我細個小學食過嘅食物最好食嘅食物就係肉醬意粉啦，就係喺彩雲村食嘅。咁邊一間唔講啦。咁直到而家都揾唔翻呢種味道啊！咁就試下嚟呢度尋都補啦。好，食物已經製作完成，咁可能真係嗌啲嘢飲啊，再試下個嘢食先。因為而家我就唔係咁口渴，佢有好多特色飲品嘅，一陣間叫佢推介一杯嚟啊。咁就，開，哇，份量都幾有誠意嘅喎。如果我會食剩少少咯，呢個份量。如果正餐嚟講，好雞翼2隻，唔好以為肉醬意粉係冇纖維啊！肉醬意粉通常啲人都會加菜嘅，紅蘿蔔、番茄同埋紅蘿蔔、番茄、西芹、洋葱，將佢煮成蓉。其實肉醬意粉應該係有菜喺裏邊。試下先。仲冇緊煙㗎，幾分鐘之後都冇緊煙㗎嗱，唔會話凍晒，夠晒溫度。俾幾秒我思考下先，好食嘅，再分析緊。意粉對我嚟講咧係啱啱好，因為我最中意食腍少少嘅意粉嘅，我唔中意食嗰啲硬到裏邊仲有條硬條喺裏邊咁樣咧，我就唔中意嘅。啲意粉適中偏腍，跟住個肉醬咧食到頭先我講嘅蔬菜香咧已經食到啊，一定係落咗好多唔同嘅蔬菜。咁至於香草嗰度咧，我食唔到落咩香草。佢唔係一般公式化嘅肉醬意粉，即係通常都淨係落一塊月桂葉啊嘛 ，bay leaf 啊嘛。佢應該落咗其他嘢，我唔知佢落咗咩，係好食嘅。但係咁味道稍為偏甜咗少少。如果你中意食偏甜口味嘅 good 嘅，鹹度唔會過鹹，個鹹度係完美。整體個意粉係接近9分，8.5到9之間啦。嗱，一般人我諗佢即係有啲人中意食硬嘅咧，可能要佢唔好烚咁耐啊。好，抹一抹手先。冇帶消毒濕紙巾啊，但係咧我就唔係咁講究衞生嘅，我大菌食細菌嘅。咁抹一抹啲手指算啦，咁樣好少病嘅，好少會肚屙啊，好少會話喉嚨痛啊、感冒啊，唔會，因為我好少食煎炸嘢嘅。但係今晚破例一次咧，竟然送呢個餐係要送2隻炸雞翼噶嘛，咬落去啦！哇，一啲油益味都冇。冇雞血腥味，調味啱啱好嘅，都係一般豉油香嘅雞翼，好食。個雞翼有8分，可以㗎，絕對可以翻兜㗎呢度。嗱，我真係食唔晒，盡快拎翻屋企啦。好啦，我驚我唔記得拍個結尾啊，咁我拍咗個結尾先，轉頭再慢慢享用我嘅食物啦。咁就咧呢度嘅食物絕對唔係 hea 做嘅，佢係睇到有誠意嘅，即係令到你盡量想令到你食完下次翻嚟，完全做到我下次都係會想再翻嚟嘅。咁呢度好，咁多多支持呢個開心果園有果汁賣。好，咁呢度係旭華里30號E1。哇，原來仲有 pizza 食嘅喎。係啊。犀利。下次咧，下次。嗱，我就唔係收廣告費㗎，我係隨機咁揾嘢食㗎，因為隔離仲有10幾檔宵夜檔。